咁啊10公里啊，就叫 JJ 個披薩啊，唔係真係我邊度嘅披薩啊，愛妻號披薩咁啊。有冇食㗎嘛？冇啊！嗱咁我陪你一齊跑啦，咁啊得啊，可唔可以拍片啊？沿途啊，我哋可唔可以得下拍到片啊？地鐵都拉緊啊，要係啊，爭取時間啦，我哋好撚懶嘅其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去緊呢個橋頸嶺站。嗱，橋頸嶺站啊，人山人海啊，周圍都係人啊。咁啊，而家9點鐘咧係10K 嘅2H，即係呢個精英組啊。嗱，精英組其實冇乜所謂嘅，你夠膽報就1個鐘頭走嗰時。咁我哋喺 A2 出口啊，就呢個專設計學院咧，就寄行李。你哋見到有牌指示啊，有扮嘢推入嚟。因為街馬就俾人叫分溫啊，咁啊都係扮嘢啊，即係唔好計個成績啦嚇。咁所以我最好半馬成績都係喺街馬嗰度啊。咁啊寄行李入去。我都未寄過行李啊，因為成日孭住個 bag 跑半馬或者咩咁，但係又我見到都嚴謹啊，佢有啲索帶再加俾你。我跑我喺度忙都冇，求其咁啲鬼咗啲嘢出嚟，咁啊出去就寄行李啦。原來咁樣咧，你索完個索帶之後咧，就擺上行李車嘅，一袋袋咁擺啊，咁啊終點見啦。好啦，而家背光啊上線啊，咁我哋兜隧道入去啊。咁啊上線啊，哇GoPro個逆光好差，咁啊用翻個 iPhone 拍算啦。哇都幾曬啊！跑區嘅廁所就落咗隧道啦。咁啊報啲比賽有好處嘅就係揸馬又好啊，街馬又好咧，就可以落呢啲咁嘅位跑，平時梗唔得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就出起跑區啦。嗱，西部啊，西部啊。首席人力資源官郭佩霞女士，香港聖約翰救傷隊總監游樹峰先生，嘉里發展有限公司董事及香港區總經理湯耀忠先生。都9點01分㗎啦，走去失手。裝束，睇下嗰啲特別嘅裝束啊，同參加咗你特別重要獎嘅跑手啊！為咁多人，點會跑到啊？你9分屁而家又。唔好望左望右啊！攝你撞到就孖叉佢啊！第一道斜跑完啦。好上橋，哇！橋頂過緊框灣大橋，都係塞車，過1 K 都係塞車嘅真係。
好啦，翻轉下。呢度好啲啊，應該落將藍水道啊。加油各位，加油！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喂，辛苦晒，嘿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係。加油加油！好，辛苦晒啊！考越開心。好多謝多謝。將南隧道。要飲水啊？唔使，OK，繼續。得啦，唔好意思，睇到未啊？好危險啊！小心濕啊！將南隧道。上到頂啦，3K 幾啦，大約。4公里啦，將南隧道。揾翻推車先，揾翻啦。喂，追到麥當勞叔叔啦！叫我冇包食啊！喂，追啦，好唔好？最後車啦，最後落車啦，上車啦，上3層樓度啦。係，我都冇跑過將南，上次跑半馬，今次點都試一次啊！上斜路，少少斜啊，微斜啫，唔算話好斜。係啊，維園斜嚟嘅，維園斜都冇咁斜，維園嗰個斜過去，加油啊！我知點解啦。點解？呢個係翻嚟嗰條。哦。加油啊！慢慢係，power power。好啊，上車啊，小心啊！5K，上車啊！慢慢上，唔得就拋咯。上車啊！出隧道，咁啊再南呢段啦。咁去上橋啊，好似而家5K3到啦，係。
我記得好似係半馬都係。咁啊斜到最後衝啦，慢慢上啦。啊尖仔而家跑開山咧，呢啲斜路真係冇乜問題。咁啊 JJ 就梗係冇咁慣啦，兩三層樓啦，係咯。但係連埋個隧道出就4層㗎啦，係啊。哇！啲沙都幾係嘢啊，小心啲啊！哇！JJ 定啊，有神助啊嘛！出茶果嶺道，仲有2 K 茶果嶺公園啦。小心部受氣，好多謝晒。好6 K 茶果嶺道，好多謝晒，唔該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6 K 金主灣加油啊！茶果嶺道小心啊，一陣過馬路啊！碎石同埋金主灣加油啊！細部啲啊，回力啊！Thank you, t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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nk you. 茶果嶺村嚟度。一嚿電棚霸晒，哇！呢個要跑步比賽中間換電幾得意啊！好明顯啊，阿尖就係 zoom 到係啊，係咁啊，繼續阿 J 姐個 Pacer 啊，專用 Pacer。好，咁啊開始入馬路啊！呢個小心啲啦，潮水式控制啊，就呢個位啦。嗱，前面係潮水式放行啊，即係意思佢會截你㗎嚇，佢同一般跑道比賽有啲唔同㗎，係啊，佢就會如果人太多或者嗰度咧前面停太多人咧，佢覺得負荷唔到咧，就唔俾你跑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街馬都係分溫嘅啫，咁啊係咁意就算啦。啊尖就係成日跑呢度半馬維港。會過馬路啊！小心啊！呢個就潮水式放行啊！有的士等緊，過馬路先。其實，所以你街馬你唔會 take time 嘅。你失咗個馬路，你可能爭1分鐘。街馬嘅特色啊，要跑街係啊。有跑街經驗咧就冇面仆。如果跑開運動場咧，就係啦，要小心啲啦。咁你都要練下街嘅，係啊，我就唔好注意速度咯。好啊！呢度就轉彎位啦，咁啊轉彎過嚟，咁啊繼續啦。咁啊而家7K，啱7K。大會話：喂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喂，多謝晒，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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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晒。創造 PB， 我 PB 係幾多？好。點解你有得食燒賣嘅？你過嚟啊！一齊食啊！喂。好啊，水站。聽講話7K 半，廁所喺邊唔知。係好，唔該晒。好就飲啖咯。豬羊沙姆，影相得，影相得啦。唉，多謝晒。回咗力就頂埋佢啦，回咗力先啦，回咗力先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回咗力。係，好轉彎，翠屏河，翠屏河轉彎上橋啊！
好啦，7.2，應該仲有3，係啦。佢話10.24啊。咁啊，細步上啦，密步，係啦。我唔係教練啦，學唔教咋。密步啦，注意呼吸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慢慢而家上到橋頂啦，去到你見到 Mega Box 咧，未到啊，嗰個方向行。咁去到前面轉彎咧，就差唔多完啦。我記得應該要跑翻轉頭，不過我可能係半馬。而家我唔係半馬，而家係10K，咁啊唔使跑翻轉頭。咁啊跑到幾乎九龍灣，即係牛頭角嗰位啦，轉彎轉頭，係啦。哇！咁開心啊，跑翻呢條路。哇！大地有冇在我嘅鞋喺度？一流。多謝晒，辛苦晒，辛苦晒各位，辛苦。仲有部手嚟，雞眼石啊！咦，真係冇電啊！呢條路最好跑，係啊，因為過半馬嗰啲過晒，全馬嗰啲過晒，係啊，好輕鬆。我哋係慢隊啊，更加開心。冇見過披薩，10分鐘嘅披薩，我哋可能行啦中間，我估差唔多有啦，啊，我自己隻飽啊，行下跑下佢，唔緊要啦，但係都1個鐘頭45又好容易嘅。咁都算有跑啊，咁啊，所以大機可以帶機嚟啊！如果自己比賽啊，真係坐呢啲數，係啊，即係唔做時間都好，都趕啊！前面嗰啲會快啲嘅，我哋呢啲 hea 隊嚟啊！咁啊而家喺又差唔多牛頭角啊！嗱，最後 K 半嘅咋，係啊，頂到就頂啦，牛頭角㗎啦，而家頂埋佢啊！想行路嘅啫，係啊，冇嘢噶啦。注意呼吸，係啦。哇，細步 job 就得噶啦。9K 啦啊，9K，最後一 K，今日都熱啊，比上場。咁同天水圍有冇比啊？玩命酷熱跑啊嗰個。好，志明橋呢條，影張相先。咁啊落啦，10點10分啦，係啦，70分鐘啦。好難 PB 嘅，佢啲斜路真係多。佢多過即係渣馬咯，係啦，佢不停上斜，嗰啲斜接近半馬級嘅，係啊，接近啦，又唔好得。而家今屆個半馬跑中九龍就仲難，唔係呃你啊！慢慢啊，順路落，順住落。係觀塘繞道呢度，係啦，小心沙石啊！轉彎，拐大啲個彎啦，唔好係啊，唔好咩啊，係啊，唔好逼埋啊個尖位，又唔係快好多。好，上車啦嚇！圈嚟咋，係啊，加油啦！好，做埋佢，盡做。最後500係400嘅啦，應該。宏照道過馬路，多謝。其實你停嗰度都冇用啊！你做辛苦，我喺終點影你啊！加油啊！
小心啲吸啊！好。10K 行人路。全馬街馬就係街馬，係咁。終點啊！面不紅氣不喘啦，真係。加油啊！到啦到啦！咁啊，頭先都唔記得影啊，都有嘢有招食啊，唔得閒攞啲咩魚肉燒賣啊、煎釀三寶嗰啲啦。你應該就喺茶果嶺嗰邊，次次都係茶果嶺嗰邊。咁啊，冇興趣啦，咁呢啲分溫就開心下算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個行李排隊都幾長，係啊，寄行李就有個唔好處。咁啊好啦，今日陪阿姐姐跑就做阿姐姐嘅專用 pacer 嚇，咁啊慢慢咁跑啦，我唔敢講話鬆都有時快有時慢啦，有時追阿姐姐啊咁樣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下次就啲咩片咧？咁啊即係行山咯，因為而家係毅行去操咧，咁啊好難去拍片嘅嚇。咁下個禮拜就毅行啊，要加倍努力。下次會出咩片咧？就係呢個福岡香港人最中意去㗎啦，有呢個覓島嘅航拍啦，咁亦都係大蠔公園嘅跑步，亦都有呢個係啦繁種市嘅煙花祭嘅。咁啊千祈唔好錯過就跟冧數啊，好多7日啊，咁啊都有拍片。咁但係咧就係啦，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 The night before the race. 慢慢，好，兜翻轉頭跑上嚟，係啦，細細步，密密步，細細步，細細步，密啲，係啦，步頻密啲，細細步，係啦，注意自己呼吸，步頻135㗎啦要，好。